大家好，我係熱狗，我哋今日嚟講我哋嘅 MTR 停車教學。OK， 我哋首先而家我哋差唔多到站嗰時呢，我哋見到我哋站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調成我哋嘅 B。下一站觀塘，下一站觀塘。Next station。跟住差唔多到達呢個顯示屏嗰時，下一站觀就塘。咁樣 N。 Next station 觀塘。跟住 B1，跟住我哋就加一啲，我哋就咁樣一直前進，跟住我哋咁樣再加一啲，跟住我哋就咁樣停，跟住我哋就開門。呢個路線只有呢幾段時間先有畫。呢個係由觀塘，我哋就出嚟。OK，我哋扮有乘客上晒車啦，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。跟住我哋就閂門。我哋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！記得每週5、6、7同埋假期看熱狗影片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啊！